一次過中咁多張，好到啊！類似咁樣，希望唔會一下爆頭死啦，但好似立咗呢度 flag。有搞好，通常向上揭會好啲咧。咩啊？拗啊拗卡，我唯一生我哋嗰哇！呢個 OK 嘅 SL。人係 OK 咯，我記得。頭先我睇到先。呢張有冇500蚊啊？呢張都有300幾。 300幾。係啊，佢仲有張 SL 嘅呢張。其實可以擺陣啊，呢啲好似紅酒咁樣。唔一定㗎，好彩咪升咯。但係女仔就有機會升得多啲嘅。係。我今日贏晒啦，連埋 Hazel 都贏埋啦。中咗。 AL 呢個咧？係啦，上次我就係中呢張，跟住爆咗啦。我都有張 SL， 都 OK， 都跳中咗嗰盒嘅保底卡咯。青咗嘅。係啊，即係有嘢。又多一杯。